上面而家咧有啲人咧懷疑我哋好家私唔係源頭工廠喎，咁我今日就帶大家嚟睇下啦。我哋平時用嘅板材咧就堆放喺呢個區域㗎啦。你見全部都係咧細心夾板啊，冇嗰啲咩蔗渣板嗰啲嘅，大部分咧都係 ENF 級或者 E0級嘅，冇甲醛，大家用得放心啲啦。板材咧就會喺呢度開料，我哋咧有2條獨立嘅生產線，日夜不停咁樣開工㗎啦。無論過時過節訂單一多啊，大家都唔使驚啲貨出唔切嘅，一定準時交貨。嗱，開完料嘅板咧就會喺我哋呢2部封邊機度封邊。而家咧全部2部咧都係最新嘅 PUR 封邊機㗎啦。咁啊呢部仲巴閉，有成13米長嘅話，望唔到盡頭咁滯啊！咁啊呢部機當時咧入嚟都爭啲入唔到嚟。咁啊所有個板咧就會經過呢條咁嘅輸送帶，就做晒所有嘅封邊嘅工序啦。好光滑靚仔嘅。嗱，封好邊嘅板咧就會攞呢部導控6面鑽，就專門開呢啲榫位啊、5金配件位啊，包括嗰啲燈帶嗰啲槽位咧都係喺呢度開嘅。仲會開埋呢啲電掣框啦嚇，大家喺上面做電掣就唔使擔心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咧專門封斜邊嘅封邊機，同埋咧唔同嘅手抽位咧，嗱，好似呢啲 J 型拉手啊，一樣做到嘅。開完料嘅板咧，就會喺呢個時候咧搬上2樓試裝區試裝啦。呢個就係試裝區啦。呢邊咧，我哋就有木工咧係做一啲嘅額外嘅加工嘅。更加多嘅家私咧，就會喺呢一個範圍內咧做一啲嘅試裝啦。咁試裝完嘅家私咧都會咁樣拆件啦，拆件之後咧就會去我哋嘅打包區去打包㗎啦。有時咧有啲瑕疵嘅，或者咧有啲位置咧唔係咁完美嘅，咁我哋咧就專門係有一啲嘅油漆嘅工人啦，去幫我哋咧每一塊板咧個邊位咧重新修補啊、上色，就確保咧每個位置咧都係好完美嘅。咁做好嘅貨咧就會喺呢個打包區度打包啦。完嘅貨咧就會咁樣由呢個試裝區落翻去樓下。到咧，我哋啲貨咧就會咁樣打包裝車，就會運去香港客戶嘅屋企啦。